你好，半島城前台有咩幫到你？我想託個夢啊！歡迎你啊，好先生。你點解每個月都嚟託夢嘅？公一分唔留嚟投胎，全部都用嚟託晒夢。今次又想同你老婆講啲咩啊？唉，其實我都唔怕你笑我，因為咧我老婆咧身子好弱㗎，我生前嘅時候都照顧慣咗佢。呢幾日咧佢咁啱嚟 M， 我真係好擔心，所以咧我想再報夢去叮囑一下佢。你真係成個暖水袋嚟嘅，咁貼心嘅。我睇緊你老婆瞓緊覺喎，你有咩講啊？老婆，你就快嚟 M 啦，你記唔記得啊？我專門咧過嚟提醒下你㗎，順便嚟睇下你究竟覺得好唔好。每個月嘅呢個時候咧，我都會喺你身邊煮紅糖水俾你。你記得咧，千祈唔好飲凍嘢同埋凍水啊！拎起身就飲嗰啲水咧，記得就要煲熱返佢。你咧一啲記性都冇㗎，咁樣咧你以後老咗之後咧就會好容易病㗎啦，對婦科唔好。呢幾日咧，如果你怕凍咧，千祈咧就要着多幾件衫喺身，唔好我唔喺你身邊咧就唔識照顧自己啊！而家咧天氣好熱啊，你記得換返我之前俾你買咗嗰張薄被啊！如果熱得滯咧，焗到周身都係熱痱就唔係咁好啦，又會好容易感冒㗎。而且我仲特登幫你喺龍虎山嗰度請咗一塊由高公道長親繪嘅平安護身符，你有咩功效呢？既可以驅邪附妖，亦都可以幫你補充陽氣㗎。咁老婆你就唔使驚啦。啊，你點解識咁多咁明白女人嘅？大人其實唔係我好懂女人啊，只係你好在乎一個人嘅時候呢，你就會願意為咗去學所有佢緊張嘅小事。我努力學識咗，了解咗呢啲知識技能，都係想俾佢知道我係一個值得嫁嘅人，任何嘢都唔係與生俱嚟嘅。咁你自己呢？自己今次唔打算投胎啦？唉，拖得一時得一時啦。我老婆由嫁俾我開始，你睇下，佢本身連炒飯都唔識㗎，到而家佢識煮5菜1湯，其實我都好安慰。從佢成面都係青春，到而家好似個黃面婆咁。從自由灑脫到而家一生牽絆，從以前鍾意着露臍裝到而家係一個中年婦女嘅打扮，其實佢為咗我付出咗好多，而且我都冇完成到任務，掉低咗老婆仔女，意外離世，同我老婆付出嘅相比，我做呢啲嘢只不過微不足道啫。而家呢啲都係我唯一可以為佢做嘅嘢。好啦，好先生，若無相見就唔會遇見，若無遇見何來相見呢？你兩個嘅緣分呢，其實呢就係好深嘅，而且你又非常之情深，但始終陰陽相隔。聽聽你老婆夢到你嗰段醒咗一段嘅説話啦。老公，如果真係有輪迴同埋轉世，我希望你死咗之後可以即刻投胎返嚟揾我啊！你唔使自責，都唔使唔捨得㗎。一路走好啊，老公。